將近做咗20年舞台，但係咧我每一次謝幕咧，通常我都唔講嘢嘅，因為我好怕阻住大家翻屋企嘅。但係今次咧，我真係唔講唔得啦。我哋第3次演《雷雨》，我好感激我身邊所有嘅演員，佢哋真係付出咗好多。我真係要喺呢個機會多謝你哋。首先係珍姐啦，佢成日都提醒我好多嘢㗎。你啊同邊個排啊？你又要點啊？你唔好唔記得邊個，唔好記得邊個。咁所以我哋個個叫做緊張大師嘅。咁咧，珍姐多謝你，多謝你。我唔分都改咗我翻去做呢次過往緊張大師，因為其實即係好感恩啦，可以今次呢個即係大家合作，唔知道大家啦，亦都學到好多嘢啦。最重要咧就係多謝大家嘅支持、鼓勵。係啊，仲有慧儀姐，真係我好委屈佢喎，因為大家都見到啦嚇，咁靚女叫做老媽，但係其實我解釋俾你聽，老媽係姓老，其實咁唔係好。我心目中咧係真係想問一個，你行出嚟覺得點解周學瑜家私都唔肯換，咁懷念佢個女人咧？咁我終於揾到，但可惜叫做個名係衰啲，叫做老媽，咁開口同慧儀姐講，但係佢又肯做，我真係感激你啊！首先我多謝培德哥佢咁大膽咁嘗試用我，因為我未做過舞台劇，今次係我第一次。我話今次嘅感受咧，就係當然以前喺電視我哋演劇集或者演電影未有機會咁樣好直接同觀眾去交流，咁今次咧係我一個好嘅經驗。咁當然啦，我都好多謝我所有嘅拍檔。咁當然好重要嘅都要多謝所有嚟到現場支持我哋，多謝你哋。好啦，仲有個人唔使講，本來白淨淨，自己我冇叫㗎，曬到黑掹掹，因為做礦工。仲有每一次，其實我哋4點鐘先開始化妝嘅，咁我會做少少上嚟嘅。我記得第一日，後呢度黑掹掹㗎嘛，點解會影佢走去嘅？做鬼片，原來係楊少自己喺度排戲，真係值得鼓掌，好老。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做舞台劇，非常之緊張。咁好多謝，好多謝。其實我嘅第一次咧，真係好同埋好幸福。因為我見到好多前輩咧一路帶住我，所以喺緊張之餘咧都有少少幸福嘅。所以我好高興今次可以參與到呢個舞台劇，好多謝培生哥啦，好多謝珊姐，好多謝各位亦都好多謝你哋。獻醜啦，唔好講，多謝。好啦，我仲要多謝一位咧，就係今次飾演四鳳嘅黃佩珊小姐。我係臨時拉夫嘅啫，因為飾演四鳳，本來四鳳個演員病者因為身體有啲事，咁咧就1個月時間一個月，咁同埋咧呢個劇本咧係本來白話嚟㗎嘛，係羅小姐幫我譯做廣東話，用咗差唔多半年時間。多謝你講。多謝各位其實今次對於我嚟講真係一個好新嘅嘗試，因為本身我自己都係一個粵劇演員啦，咁所以其實以往我淨係表演嘅就係粵劇啦，或者係粵曲音樂劇啦，咁以純話劇冇音樂冇鑼鼓冇嘢唱，喺冇遮冇掩嘅情況之下，今次真係我嘅第一次，所以我好感謝大家，無論喺台上台下，同我後陪我一齊去經歷今次係一個非常幸福嘅體驗，因為我有幸，亦都係我冇想像過喺我嘅人生嘅旅途入邊有機會可以同珊姐、慧儀姐、楊明哥哥等等嘅影視紅星可以合作，所以其實今次係我好難忘嘅一次體驗，同埋呢一個劇本真係一個好嘅劇本，我冇諗過我有機會可以參與到演出，所以我係非常之感恩呢5日嘅所有嘅，多謝大家，多謝
學老豆講你哋得唔得？多謝大家嘅來臨。總之今次同佢哋合作幾位，我好開心，佢哋好勤力。我係第3次，佢哋第1次。多謝大家。好，跟住我想請講哥，我哋嘅資深老前輩嚇，呢台起碼做咗60年啦都有60幾年啦。差唔多70年啦，70年啦。好，但係今次我哋咧請喺呢個影視融資合作非常愉快啊！希望我哋就係多啲合作，粵劇同影視合作啊！多謝各位，多謝各位。好啦，跟住令到大家好開心嘅，我個細佬。